喂，好，大家好嗱，今日咧同大家咧講下咧呢一條咧 CO3 嘅 fuse 嘅，咁啊其實咧嗱咁啊網上啦我都知其實有好多咧師兄啊或者各大知名嘅 YouTuber 嘅頻道啦，其實已經係分享咗好多唔同嘅影片噶啦，咁或者你已經係自己屋企已經係用緊幾條都唔出奇啦嚇，咁其實咧我哋公司其實都有賣好多唔同品牌嘅 fuse 啦，咁但係咧唯獨是咧呢一條嘅 CO3 嘅 fuse 咧，咁我哋收到係好多嚟自客人唔同嘅查詢咧係最多嘅。咁今日啦，咁我不如咧就用另一個角度啦，咁同大家咧分享研究翻咧，咁啊有關於呢一條 CO3 嘅 fuse 咧，咁啊最多客人查詢嘅內容又究竟係啲乜嘢咧？咁樣無論你係用緊啦，定係打算購買咧，都可以參考一下嘅。咁我哋馬上去片。關於呢一條 fuse 嘅查詢嚟講咧，我諗呢一條嘅查詢咧應該係最多客人問㗎啦。咁啊，其實嗱呢一粒嘅 fuse 咧，你睇佢好似細粒啦，咁但係咧其實佢係用咗啦好多唔同嘅一啲校聲嘅技巧啦，咁先至係可以咧攞到而家呢一種嘅音色取向嘅。當中咧其實包括咧最重要嘅地方咧，其實就係咧呢一條嘅石英管啦，咁裏邊咧的確係灌入咗咧一定成分嘅一啲天然嘅礦石粉嘅，而中間呢一條嘅導體咧，其實係用咗一種咧係特殊比例嘅一種銅銀嘅合金嘅導體咧，係嚟到校聲啦，等等啦嚇。咁我呢度就唔詳述噶啦。咁啊，大家其實有興趣真係知道嘅話咧，係可以睇翻咧呢388兄呢一條片，咁咧就非常之詳盡去介紹噶啦。好啊，咁啊其實根據廠方嘅資料啊，咁其實開發呢一條 CO3 嘅 fuse 咧，其實足咧佢哋係測試咗幾百條唔同比例啊、唔同成分嘅樣板咧，先至而得出咧而家呢一個佢哋認為係最平衡啦嚇，最完美嘅一個方案咁樣嘅。咁其實開發嘅時間啦，咁聽我哋講啦嚇，足係用咗啦2年咁耐。咁啊，所以咧呢一粒嘅 CO3 嘅 fuse 咧嘅誕生啦，其實真係用咗唔少血汗同埋心機咧嚟到換翻嚟嘅。嗱，其實咧呢條問題亦都好多師兄問我哋嘅。咁其實咧嗱，有用開 Powerhouse 系列嘅師兄啦，咁其實大體上啦，大家都會認為咧，嗱，其實 Powerhouse 嘅歷代嘅 fuse 咧，都係會俾我哋一種好偏重於音響素質方面嘅感覺嘅嚇。咁啊，無論係聲音嗰種嘅通透度啦、密度啦、細節啦，去到動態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嚇。咁啊，尤其是啦咁啊過去嘅系列啦，咁例如啦咁我自己都用緊嘅佢個 Platinum 系列啦，咁都可以話係將咧 Powerhouse fuse 呢一種嘅特點咧，其實推到咧頂峰嘅嚇，咁樣一路去到CO3 呢個系列啦，咁可以話啦喺成個系列裏邊咧，既能夠咧照顧到啦咁啊過往 Powerhouse fuse 原有嗰種嘅特性之餘啦，咁佢哋喺音樂性能方面咧係可以去到一個頂點嘅一條 fuse 嘅，咁所以咧如果咧各位師兄你係好中意 Powerhouse 過往嗰種嘅音色嘅特性啦，咁但係咧又略嫌以前嗰種嘅 fuse 個音樂感唔係好夠嘅話咧，其實呢一代嘅 CO3 系列嘅 fuse 咧係真係非常之適合你嘅。嗱，呢一條問題咧，亦都係好多師兄啦，其實買咗呢一支 CO3 嘅 fuse 之後啦嚇，翻屋企打開之後咧，即刻問我哋嘅問題。咁其實咧咁廠方啦，咁其實喺呢個設計方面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高明嘅。咁我覺得其實咧廠方其實係咁樣設計啦，故意係想咧留翻一個咧咁可以校聲嘅空間啦，俾用家咧自行去選擇嘅。因為畢竟其實每個人嘅系統又唔同啦，每個人喺個聲音上面嗰種嘅喜好同埋要求亦都唔一樣啦咁樣。咁其實咧我自己咧就試過咧呢一粒 fuse 咧兩個方向嘅出嚟嘅聲音咧都係有分別，咁啊一般嚟講啦，咁啊如果咧係我哋所講嘅金弦線嘅話咧，其實聲音你會聽到咧一種係比較飽滿啦，同埋豐潤嗰種嘅感覺咁樣嘅。咁如果你話銀弦線咧，其實聲音嗰種嘅細節啊、密度啊、分析力咧會更加高啦。咁成日我就好建議各位師兄咧，其實最好咧就試晒兩個方向，揾出一個咧自己中意嘅方向啦嚇。咁其實都係我哋成日講嗰句啦，咁有得揀先至係老闆啊嘛，係咪？嗱，當然啦，呢一粒 CO3 嘅 fuse 啦，咁以佢定價6000零蚊咁樣啦。咁如果你話喂，我真係所有器材我都插晒落去嘅話，其實真係幾揦嚟嘅。咁啊最近啦，咁其實我反而喺網上咧咁啊見到有一位師兄咧分享一個咧即係比較慳錢嘅方法啦。其實我就想喺呢一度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其實我都知啦，咁其實由於香港嘅空間真係非常之有限啦，其實電源嘅插位咧更加係不足嘅。咁其實好多師兄咧其實都係中意咧透過一條我哋叫所謂嘅總龍啦，由牆身攞電去俾電柱啊，或者係俾拖板啦，之後再分俾其他器材使用噶嘛。
嘛。好啊，咁而長身攞電咧，其實好多時咧，好多師兄其實都係屋企都係用翻英式嘅插頭啦。咁而呢一個方法啦，咁其實就係咧，不如就索性直接買一粒 13A 嘅英式嘅 CO3 fuse 換落去呢條嘅總龍裏邊嗰個英式插頭裏邊，咁啊令到咧 CO3 嗰種嘅威力咧，其實透過呢一條總龍咧分派俾後邊嘅所有器材使用啦嚇。咁啊變相咧就好似咧每一部器材其實都係將咧 CO3 嗰種嘅味道咧加咗落去嘅。咁呢個方法咧，其實我覺得咧係既慳錢之餘啦嚇，效果都係幾明顯嘅。咁大家不妨係可以參考下。嗱，如果咧你係用緊咧英式插頭嘅話啦嚇，咁其實咧嗱，一般咧火線一入到去咧呢一個插頭嘅位置啦，咁我哋就叫做頭位噶啦。咁啊就好似咧我而家手指啦，咁啊指住呢個位置咁啦嚇。咁好啊，咁如果你話鍍金閒頭嘅話啦嚇，咁你其實你可以將咧呢粒 fuse 咧金色嗰一邊咧先係拍落去呢一個頭位嗰度，咁就可以聽到嗰種音色嘅變化。咁啊如此類推啦嚇。咁如果你中意銀閒頭嘅話，就將佢倒轉啦。好啊，咁至於器材方面咧，其實就比較難去分辨話邊個頭邊個尾嘅。咁其實畢竟其實線路都唔一樣啦，咁其實呢個情況真係建議師兄咧係可以試晒兩邊咧嚟釐定自己中意嘅方向嘅。咁另外啦，咁如果係有拉呢一個獨立入場專線嘅師兄啦，咁而你又係用緊呢一種啦，咁即係實體行緊 fuse 嘅 MCB holder 嘅話咧，CO3 嚟講咧，其實佢有出過一粒咧，就係咧38mm 規格 MCB 專用嘅一個 fuse 嘅，咁我哋俗稱就叫做炮仗 fuse 啦嚇。咁其實咧，我就覺得係可以咧，直接用呢粒 fuse 咧換落去你嗰個MCB 嘅 holder 裏邊咧，出嚟嘅效果咧同樣有效嘅。咁如果喺 MCB holder 上邊啦，咁一般嚟講啦，咁我哋其實屋企大部分我哋所講嘅來氣咧，其實都係由下邊而上咁樣嘅。想係金色行先嘅話啦，咁當呢粒炮仗 fuse 咧放入去呢個 holder 嘅時候咧，就以咧金色嗰邊咧先放入去個 holder 嗰度啦，咁之後咧直接拍實咧就可以嘅啦。咁啊如此類推啦嚇。好，今日咧簡單咁同大家分享翻啦呢一粒 CO3 嘅 fuse 嘅一啲特別嘅玩法啦，咁啊去到呢度啦。咁如果第日大家再有啲咩問題咧，咁啊歡迎隨時 WhatsApp 我哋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